左同車你右盲煩住你。完 body pump 同埋 body pump 之後，又返屋企車佢哋去食飯啦。今日係泰國假期，唉，周圍啲小店都閂門，唯有就兜咗成大個圈，嚟返依間佢哋都未嚟過嘅 Gecko Cafe， 就係依間啦 ，Gecko Garden Cafe 鹽社餐廳啦。懷舊電話，老豆問用唔用得？當用得咪得。你打俾邊個？你打俾邊個？我打俾小聰。你打俾阿 wing。係啊，你哋第一次 Gecko Cafe、Gecko Garden， 我哋嚟咗幾次啦，不過我哋都係住咗好多年先嚟一次。呢度有冷氣，都幾舒服。佢仲有甜品嘅，嗰邊有啲蛋糕嘅，好靚。佢呢度有啲甜品，佢話係自己做嘅，都幾靚。呢個 chocolate cake， 呢個 carrot cake， 哇！呢個好似都唔錯喎，呢個叫 coffee cake。我中意佢啲 nuts， 但佢全部都係得幾件嘅。仲有呢啲咧都好靚啊個樣。不過呢啲可能批翻嚟，佢話啲 cake 係自己做。媽咪話呢個蜆仔意粉幾好味喎，唔錯喎，不過好細碟咯，但係佢一個人食唔晒，所以同阿姐你兩個 share。佢話好味喎，因為佢中意芝士，好重芝士同埋呢個蒜頭味，佢好中意，咁就得啦。特別係塊麵包喎，好好味，係咩嚟㗎呢個？蜆意粉。有包包。唔係好大陣芝士味。呢個唔係芝士咯，係咩啊？牛油啊。牛油。係啊，冇芝士邊有芝士？好勁嘅陣味。披薩嚟㗎，夏威夷披薩。點解唔見有菠蘿嘅？有咩？呢個要拎起影㗎。點解要拎起？哦。但係影到你個樣就唔靚喎。哎呀，想嘔啦又。有飯喎。等陣先，呢個粉絲蝦你嘅，要唔要飯？我一個，喂，叫個烤水啊佢。我嘅咩心奄雞嘅，泰式咖喱雞嘅，好好味嘅。老豆唔食葱啊，啲肉食嘢俾晒我。但係個披薩個餅底咧係細嗰啲。佢唔係佢個餡好同埋夠熱啊。個餡 OK，呢條友以形補形啊，食豬扒。係啊。以形補形啊啱。佢呢度有啲古董車擺喺度啊，我中意黃色依格，最中意隻 Volkswagen 嘅車。仲有啲好得意，呢啲幾格好得意嘅古董車，我中意架 Volkswagen， 啲貨車仔好鬼過癮。搞飽啦，嚟歐力行下先，啱啱喺對面啊，因為哇，佢呢度寫80%，但係呢度成日都話減價嘅，成日都有嘢減價嘅，唔知係咪真？但係呢條友話見到80%，即刻 shopaholic 上身。媽咪有收穫，你睇下成袋都係佢嘅。買咗咩話？都係啊。幾多個？6個咯。幾多錢啊？2000蚊有找。2000泰銖有找，20蚊6個，即係500蚊港幣6個。哦，喂，你喺抵啦100蚊個喎。哇，胸圍唔使啊？400蚊啊！嗰陣時買呢個華哥嘢。去完歐力又嚟個市集啦，孖拔襯溺啱啱又有個市集，超晒。又係一般泰國人有啲市集啦，買嗰啲嘢啦，係呢啲衫啦，幾廿匹，百幾匹，有鞋啦，OK，百幾蚊港幣都唔係嚟到嘛，呢啲好得意嘅小朋友衫，好得意啊！好鬼 Q， 小朋友玩具啦，有啲日用品啦，呢
呢啲好地道嘅市集嚟嘅，有啲食物檔攤啦，好多嘢食嘅。唔記得咗上次買咗一樣嘢係，就係呢個市集，好好食嘅，唔記得咗係乜嘢。呢啲嘢食啦，泰式嘢啊，全部都係有呢啲甜嘅糯米飯啦，炸魚餅。哦，呢啲角仔好食嘅，呢啲好食嘅，大福都有喎，特別嗰啲啊，呢個好食啊，呢個樂 T 啊，樂 T， 哇，有呢啲串燒好正喎，哇，呢啲好啊，仲有呢啲我哋永遠唔會食嘅壽司啊，有栗子啊，你係咪買栗子啊？買栗子啊！媽咪最中意嘅栗子，啱啱買呢隻100，哇，咁多嘢，100蚊有幾抵？好少到啊，100蚊，仲話少？你一個人食都有，食到你好飽㗎啦！有呢啲炸嘢，個樣幾好喎，尤其是啲炸蝦、啲辣椒，好勁啊啲辣椒！係有新鮮肉鬆、新鮮肉乾啊，好食嘅喎呢啲，買唔買啊？買咗1盒豬肉乾同埋1盒肉鬆，豬肉乾係我嘅，肉鬆係媽咪嘅。栗子咧？栗子係你嘅啦，你最中意食栗子。跟住呢個藍卜霸，幾靚啊兩個魚都。腦筋，呢個都好食。呢個係豬肉筋嚟嘅。幾靚。呢個煮粉喎，可以買翻去煮粉絲咪得咯，拎翻去。係啊，可以。可以喎。啲小朋友嘅零食好得意啊！我成日覺得小朋友哇，我哋咧見到呢啲新鮮做嘅椰子湯買咗啦，買咗1包乜都有嘅，黃色係榴蓮啊，學本乜卡？呢啲咪啫喱整嗰啲雞蛋布丁，哇好大個！嗰啲卡，睇下佢嗰啲靚，我呢度靚啊，你呢啲靚。第一次見到市集有燒鴨，好搞嘢喎！成隻燒鴨吊喺度，好少有喎，好少見到咁樣吊。啊，仲有呢啲啊，必有嘅蟲蟲啊，睇下邊個敢寫。哎呀，呢個好恐怖，好似魚寫咁，段時間先至開嘅啫。唉，曬死！我哋晏晝嚟，冇計，因為我哋啱啱經過，就係呢個市集，係媽佛陳力，滿載而歸，好熱啊！要翻屋企啦，咁又一日啦。個衰佬將頭先我哋買咗嗰啲一劈劈嗰啲嘢整到咁樣，俾佢哋做晚餐。望落都唔錯嘅，有腩卜霸同埋豬肉片。冇腩卜霸，腩卜冇啊喎。腩卜霸冇整啊？喺度啊，另外飲啊喎，兩種唔同味道啊嘛。哦，即咁啊係豬肉撈埋。片呢個超好味嘅三色椰子糖飯後甜品。乜嘢我？咁就完成咗一日啦，又食啊老豆。媽咪你仲唔中意食飯？好味啊！味道，食完有幾耐啊？5點幾啫，依家5點咋？片好 weird 喎。個湯先正啊！你我試咗一嚿睇加工之後。有啊，有味精湯。不過呢個佢啲肉片真係整得滑。我唔食咁多得唔得啊？我幫你食緊啲肉片啦。幾多把？大姐好正啊！你買一把。